開場之外咧，都真係有畫嘅，係咁畫嘅，係。好啦，咁呢木村先啦，木村啦，我睇下點樣嚟個木村先好唔好？你睇下先。嚟啦，木村，等等，咦？哇！喂，呢個係 Anna 嚟㗎嘛？某程度上佢啱嘅，因為喺呢個即係女性嘅角度嘅話，咁係靚過木村嘅。可能你低過佢㗎嘛？係啊，木村可能靚女過 Anna 啊嘛。係哦，即係將兩個分做唔同嘅賽道，就唔使有直接比較。哇！高招，聰明，犀利，俾掌聲啊！犀利，避免咗。好，咁要簽個名喎。簽個名啊？係啊。咁我簽 Anna 唔係簽 Edan。咁係啦。哇！世上唯一一個 Anna 簽名。The first and only one. N.A. 冇㗎啦。冇㗎啦。你選擇咗 Anna 嘛？好，跟住睇下 V 老師先。V 老師。哇！好 Q 喎！犀利，充滿愛意。呢個有種童真喺入面。我學啲同學着個牌喎，咁啊，哇！佢其實都充滿咗好多概念。咁短時間都真係好犀利。多謝。OK，俾掌聲 V 老師。有埋麻雀嘅，希望你啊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次贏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呢個畫咗7年嘅。哇！佢嗰個 come on 個手勢係好型喎 ，come on！ 呢個真係哇，好快手喎，真係好犀利喎！嗰個風格係好勁啊！係啊，佢自己喺度真係，畫埋出嚟喎，同埋真係有係真係有好強畫功嘅人咧，就會有一個自己嘅形象。係啊，哇！同埋我見到佢嗰啲草稿線啊，即係咧我見到人哋畫畫好勁，嗰啲都係要 drop 咗個唔知草稿，跟住再喺度上，哇！有料，係將你同埋見到咧嗰個 jawline 啊，係喎，面嘅輪廓，頭先你講過你左右中間面佢係好清楚、好熟悉㗎，幫我修飾咗好多。係個頭嘅比例都係啱好。哇！個髮型都好似喎，哇！犀利喎，真係勁啊！真係畫咗7年。個手指個 shape 都似埋。好，簽名啦，陳書豪，簽名啦。可唔可以畫呢個全民造星一嘅頭㗎？ OK， 多謝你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呢邊。哇！嗱，呢個就係啦，呢個就係 AI 同真實嘅對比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就係嗰啲，即係交友 app 啊，交友 app 張相出真人證件相嚟嘅。係啊，似㗎，係啊。OK。我呢個寫實派，係啊，啲頭髮咁短嘅，呢個咩時候嘅咩時期嚟㗎？早期啲係嘛？早期啲啊。OK。Ice Cream 啊，呢個咩嚟㗎？黃色呢個？唔係喎，呢個係呢個嚟㗎。哦，原來今日嚟嘅。以為你畫緊以前，係早幾秒咋，只係。好啦，頭髮長翻少少先。好啦，幫你補咗。多謝你。呢兩個係鼻哥窿啊。哇，好低喎鼻哥窿，近個鼻哥窿近過個嘴多過近個鼻。定係啲鬚根嚟㗎呢個？可能係。好啦，鼻哥窿嚟嘅。好，多謝你。你冇乜物添。哇 ！Thank you， 多謝。好啦，跟住困難嘅時刻嚟啦。Edan 咧根據4位嘅畫風咧，將你準備咗嘅禮物就分配俾佢哋。我準備咗好多好特別嘅嘢。好。因為林君林話佢準備4樣嘢啦，我都唔知準備咩。喂，等陣先，呢對，因為而家好興啲人買物啊嘛。我幫你拎樣兜。原味。哇！原味物。不過咧先，因為咧呢個花材太黐線啦，所以就唔好咧，我試人執咗對襪出嚟。洗過嘅。得，我幫你袋。係啦，有對原，我帶咗啲，我俾大家睇下帶咗啲咩先，係啦，有個原味物啦。呢個係真㗎？真㗎。嚇！你講真嘅原來？真㗎。唔係，但係因為花姐 ban 咗我，所以未必用得。哦。跟住呢個咧，亦都係原味嘅打波嘅頭帶，但係因為咧佢即係鬆晒啊，所以我而家用唔到啦，所以捐出嚟俾大家留念。佢可以而家變咗腰封㗎啦，應該睇佢個闊度，即係大家應該係。但係咧呢個都係花姐話有啲太 over， 所以一係掉出嚟俾你啦。跟住咧嗱，呢件就真係啦，係呢個就真係珍貴啦 ，Magical 嘅衫啊，呢個 School 啊，咁真係好難得，即係市面上冇可能買到啦，呢個有紀念價值啦。不過咧要講明先，因為咧真係好耐冇着，咁咧阿媽就擺咗喺間房度，咁就
好似有啲噏味。咁所以大家翻去要洗一洗。係啦，呢個就真係送俾大家嘅，有噏味嘅唔介意。嗱，等陣先，個噏味唔係我嘅味啊，講翻清楚先，兩回事嚟嘅，絕對唔關事嘅。OK， 跟住咧呢度有個皮帶啊，師傅嘅嘢啊，真係 Supreme 啊，嗰陣時，好似嗰陣時喺邊度買嘅咧？廣州啊？咩事？黃忠，唔係，好似有次去美國定乜鬼嘅時候，美國啦係嘛？好似你又知，香港買。誒，總之係我自己嘅私貨 belt 啦，真係有。跟住咧呢本犀利啦，之前買書買咗本幾 Q 嘅書，叫做《我是誰？我在哪？我根本不存在》。嗱，睇完啦，簽咗名嘅呢個。咁咧點解我會送俾大家咧？因為我覺得我唔會睇第二次呢本。但係你睇晒嘅。但係佢寫嗰個角度，即係呢個日本人寫嘅，佢幾搞笑嘅，佢嗰個即係幾易入口嘅，幾 Q 嘅講啲嘢，咁就有少少哲學嘅嘢啦。跟住最後一個就係呢個平時成日戴嘅 New Black Optical 嘅眼鏡。咁就我而家都可以戴一戴先。哇！喂，問定先，大家一陣想我戴唔戴眼鏡？我見到你哋喺度又話又戴又唔戴，唔戴啊？有啲話戴，有啲話唔戴啊！戴嘅嗌嚟聽下。哦，唔戴嘅嗌嚟聽下。好似唔戴重要。係嘛？好啦，就算啦。好啦，咁所以你哋有冇話想要邊一樣嘢啊？冇啊！邊老師，我全部都唔想要。佢聽完之後為之震驚啊！有冇邊一樣你有少少興趣？要晒。有邊樣嘢想要？要晒難啲喎。俾你揀啦。死啦！好似好唔吸引添，大家都唔想要喎。你需要眼鏡啊？識揀喎，最有最貴係呢個喎。最值錢係呢個。眼鏡1萬1。咁我送俾你啦。犀利！恭喜晒！ OK， 恭喜晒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有呢個件衫，有衫啦，有書啦同皮帶先。好，佢哋全部都好唔想要。你分配俾佢哋啦。邊樣想要啊？我分配人諗下先。件衫有冇簽名啊？件衫冇喎，我可以簽翻過去嘅。可以。咁有冇筆啊？有。簽埋皮帶咯。攞緊另一隻色嘅筆俾你。OK， 呢件衫講真，你解釋咗係啱味都未必會洗啊。眼鏡可以點簽啊？好，嗱呢件真係呢件 School Tour 嘅 T 恤真係非常係別注版，因為係表演者先會有白色版。真係犀利。OK， 好，你哋襟掂未？襟掂未？襟掂咗啦，太好啦。係咪大家都唔要啊？係咪啊？定係想要襪啊？係要嘅。你哋點啊？邊個要邊個？呢件衫好。好。有機會嘅。真係翻去洗一洗，係。翻去先先。啊係喎。將就下。你裱起佢啦。即係 OK 㗎。講俾先，真係唔係我嘅味嚟嘅呢個。佢面露難色啊！我仲要俾人問嘅我。好啦。咩事㗎？原來真係有啲噏味啊！原來 Eden 嘅噏味係咁嘅。係啊，有咩問我阿媽啦？有咩問我冇瞓晒衫。即係大家都覺得係香嘅洗衣粉味。好，你哋邊個要輸邊個要皮帶？呢要輸。好。OK， 好啦，咁你就到皮帶。OK。恭喜晒！唔該晒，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先。好啊。Eden 企喺中間啦。好，多謝你哋。好。OK， 先影相。好啦，將